好啦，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英記啦，咁喺呢一個女媧店下邊啊，女媧廟下邊嗰度咧就係有一間英記嘅咁嘅專門店。咁呢今日咧就係呢位姐姐咁啊介紹一個我哋嘅賀年禮品，係新年嘅限定款，係個音樂盒嘅，係啊，佢係個嗰個電話亭嘅造型，跟住小豪比係1:1還原我哋門口大嘅嗰個公仔咯，係啊，而且咧我哋每一個餅都係獨立包裝嘅咯，20個我哋嗰個迷你杏仁酥嘅，杏仁酥，係啊，好似呢一個咧一大份咁樣咧送禮好靚㗎。咁樣即係呢個還原翻英國嗰個電話亭啊，紅色電話亭啦。咁啊就亦都係有個音樂盒啦。咁食完之後咧，又可以俾細路仔當錢罌啦。嗱，咁樣當錢罌。咁呢度咧就係杏仁酥咁，就係咁樣嘅。嗱呢度。仲有啲禮盒裝嘅，係呢個係咁杏仁酥嘅造型。個禮盒裝 ，OK。仲有嗰啲禮盒裝嘅咯，嗰啲禮盒裝咧入邊有蛋卷啊，有杏仁餅咯，紫菜鳳凰卷，咁樣一盒細細盒又有我哋嘅嗰個大三巴嘅嗰個澳門嘅標誌啊嘛。呢度有一個好靚嘅打卡位喎，呢度呢個係俾人哋打卡嘅，專係坐喺情侶啊，咁啊坐喺呢度咧，咁啊打翻個靚卡。咁仲有啲咩好介紹啊？仲有我哋嘅嗰個性價比好高嘅哇！喺呢度有黃巴士。係。呢個黃巴士咧，又諗緊喺呢一個芝麻街嗰套電視片集咧，一開場咧就係有個黃巴士出嚟㗎啦。咁啊，諗起芝麻街。入邊咧係我哋嘅史奧比胡斯托形狀嘅餅乾。呢個價錢就112蚊。佢話呢度有瞓喺度嘅史諾比，咁啊着咗燈173蚊。咁呢個咧就係賀年啦。賀年咧有2款喎。今年馬年咧咁就事事如意啊！咁呢個咧就係史諾比開心酥啊！呢個有杏仁酥同埋呢個曲奇餅，同埋呢一個禮盒裝咧有呢一個蛋卷同牛油。咁嗱，你睇到咧呢個造型咧就真係78蚊盒。咁呢個咧就好喜慶嘅。話呢個係啦，買完之後都可以當係一個寶盒啊，細路仔嘅寶盒。包裝嘅獨立包裝。獨立包裝 ，OK。咁呢邊咧有一啲叫做呢度咧就係史諾比嘅煙花酥啊，煙花禮盒裝啊。咁啊呢個煙花就108蚊。咁呢個咁樣嘅烚錦餅，亦都有呢啲餅啦咁亦都有就嚟情人節啊，跟住咧又元宵節啦，跟住又520啦。咁啊最好就係襯翻嗰108蚊嘅一個叫做係蝴蝶酥咁啊。咁呢個就比較上就鳳梨酥，我哋嘅新款，紅色就比較喜慶咯。紅色嘅黑根嘅鳳梨酥係黑色嘅嗰個鳳梨酥。咁感覺上咧就係呢一個就 Deadpool， 呢個咧就係一個Wolverine 咁樣咁又係即係 Marvel 嘅電影系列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即係諗起 Marvel 啦，176蚊啫，76蚊啫。咁其實都係幾精緻嘅餅罐，咁再加埋咧有呢一個係最靚嘅英記打卡位啦，咁亦都有前面應該後邊前門都有嘅。呢個有一個袋仔啦，咁而家其實咧就係點解有個滅電飯煲嘅？我哋試食啱。呢個電飯煲嚟嘅試食嚟嘅 ，OK 得。呢度有啲叫做旅行套裝啦，咁亦都有一啲叫做係漫畫式嘅罐頭啦，呢啲都係新年款。呢啲罐頭咧，感覺上咧，你以前咧就係呢啲防空洞打仗嗰陣時候咧，就係嗰陣時咧，即係啲當兵嘅士兵咧就要儲定啲糧啦，咁喺防空洞咧就係一個個攞出嚟。咁而家你同啲細路仔講話咩防空洞啊，咩叫儲糧咧，佢都唔知咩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杏仁餅，呢個69蚊。呢個咧就防空洞嘅儲糧嘅罐頭咁有漫畫喎。咁有黃色。史奧比形狀嘅。史諾比嘜頭。形狀嘅餅我哋嘅杏仁餅，每一個有史奧比嘅頭像。OK。咁呢度亦都有一啲精美包裝同埋呢個蛋卷。哇！好多喎，網上買都得。呢個咧即係其實如果真係要係
最多款式有得揀一啲喺英記呢間嘅喎，即係你話喺其實啲娛樂場咧冇咁多俾你揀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我哋主題店啊嘛。主題店呢個就花生糖啊，花生糖咧即係呢個巨記咧就係最出名嘅花生糖啦。啊，咁呢度英記都有花生糖啦。我哋嘅蛋卷同埋杏仁餅。哦，蛋卷同杏仁餅。係英記最出名嘅。哦，咁呢個其實係有少少葡國式嘅啲瓷磚風味啦，有啲青花瓷嗰個造型啦，有少少青花瓷嘅味道嘅。有少少中國式嘅氣氛啦，咁呢度其實咧睇到啦，啊買滿280，關注小紅書，再 tag 翻呢一個英記 Snoopy 購物禮袋，咁啊 IG Facebook 都得嘅，咁即係關注 Facebook，咁啊再即刻就買嘢，已經買個280蚊，跟住咧就 upload 張相，再加呢一句嘅話咧，即刻送呢個袋啦，啊，即刻送呢個袋 ，OK，咁呢個袋咧即係師奶殺手用嘅咧，最好係嚟買餸嘅啊！再加埋佢一個烈火戰車啊，買餸去邊度都得，仲要係話呢隻帆布袋係以前嗰啲咧紅白藍嗰啲造型咧，而家咧就係攞嚟買餸嘅。咁呢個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就係真係師奶殺手最啱㗎啦啊！咁去翻呢度前面啦嚇，咁呢度有大隻字英記啦。咁呢度咧其實咧。即食入嚟咧，可以有咧食呢一個葡撻，咁咧就朱古力味13蚊，咁咧就係原味12蚊，咁樣咧以前上年嗰款咧，我記得係有個金錢嘅，係咯，咁啊嗱啲 design 都好好㗎，呢個係街磚咁樣咯，以前上年嗰個過年嗰個係金錢嘅，咁你都有一啲牛肉乾啦，咁同埋係豬肉乾啦嚇。仲有呢個係筷子肉。豬肉條喎。豬肉條。啊，咁你其實咧行翻呢度前邊咧，咁啊睇到啦。呢個最大個史諾比專門店，咁呢度咧。隔離咧就漫畫相，咁咧其實呢度咧就係俾你一啲叫做蘭桂坊酒吧區，食完飯咧就喺度飲下酒。咁上邊呢度咧，行呢邊你近住呢條街咧，其實上去就係呢一個女媧店、女媧廟行落嚟嗰個條冷巷嚟嘅。咁呢個行上去其實大山巴嚟㗎啦，呢個女媧廟行落嚟。咁如果你呢度你咪見到專門店咯。咁其實行呢條方向咧就係16浦㗎啦。咁其實咧行出嚟就16浦。咁咁祝大家馬踏長雲啊！呢度寫住馬踏長雲。咁另外咧就係好運連連啊！咁其實咧呢度呢個位打卡都好靚㗎啦，呢個位打卡都好靚，喂，瞓翻後少少攞個 wide shot 咁其實幾靚嘅。OK，今日報住咁多先。